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係海南雞王，歡迎大家咧翻到嚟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哇！天氣咧突然間又凍咗好多啊！明明早幾日咧都係最高氣温29度，而家咧就得12、13度，真係明明係清明時節雨紛紛，竟然咧就變咗係寒冷天氣警告。咁啊，今日咧嚟咗北角，咁啊想去食一間咧燒臘。咁其實咧就冇乜特別原因嘅，純粹自己想食，同埋印象中早10年8年前咧，自己喺北角做嘢嘅時候咧，曾經有幫襯過。咁佢咧就喺馬寶道嗰度嘅。咁講少少題外話，其實咧我自己最近就睇咗一個電視節目嘅一個真人 show 啦，對我都有啲啟發嘅。我好少睇電視節目，咁我咧就想即係同我嘅支持者咧，即係我嘅忠實嘅聽眾觀眾啦，就一齊咧去即係可能記錄一下我自己嘅生活啊。咁啊，可能咧就一個禮拜入邊有一集係講我自己嘅嘢，咁唔知道大家中唔中意咧，或者想唔想睇咧咁樣，咁都可以喺下面嘅留言區同我分享翻。咁我知道咧有啲網友咧，即係又要睇又要鬧，咁啊覺得我即係睇我係因為我講餐廳食嘢嘅啫，咁你講其他嘢就轉台㗎啦，咁啊都冇所謂嘅。咁啊想聽下大家嘅意見。咁啊講翻今日啦，咁我想嚟食嗰間燒味咧，其實我唔係好記得佢叫咩名嘅，大約即就係呢條馬寶道入邊，咁好似就係前面呢間啊，好似叫香港燒味。咁啊，而家時間咧點半鐘左右啦，入咗去先。誇張到咧，全場爆滿啊！啱啱對面台先走，咁啊，原來啱啱隔離台都走。而家時間點9左右啦，真係咧好誇張。頭先入嚟真係嚇一嚇啊！哇，全場爆滿嗰個場景真係好墟冚。咁我今日就嗌咗燒味啦，因為嗰度冇餐牌，我唔知道佢幾錢，我就嗌咗叉燒燒肉飯啦。咁啊，嗌咗杯熱檸茶，咁啊57蚊。今日咧我嗌呢個叉燒燒肉飯啦，咁啊另外咧就嗌咗熱檸茶57蚊。唔知係咪冇乜飯咧？驟眼睇咧飯量好似唔係話好多啫噃。嗱，先嚟睇一睇呢個叉燒燒肉飯先。咁我見到佢啲單都有啲亂亂地，因為實在太多單啦。咁我望一望啲叉燒都有窿邊喎。咁啊件數都係幾多嘅。咁喺度數下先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哇！個叉燒個件數好多。當然唔會話件件都好大件啦。叉燒好腍啊！唔會話乾瘦啊嗰啲，個調味都啱啱好，係幾好食嘅。呢度嘅叉燒唔錯。佢呢度咁多人嚟食呢，係有個原因，因為啱啱食一件叉燒嗰個味道係相當之唔錯。啱啱食正嗰件仲要係有窿邊，而且係帶肥嘅，係叉燒入邊係即係比較正，又唔會話好乾瘦嗰種啦。比較嘅啦，大件得嚟呢，又帶住少少肥啦，又夠腍啦，又有窿邊啦。咁所以好多人都中意嚟食呢度嘅燒味。佢係一間燒味餐廳，但係其實佢又有好多其他嘅嘢食，一間茶餐廳類嘅。側邊燒肉啊，睇下個燒肉啊，側邊放啲芥辣醬。就咁睇個賣相呢，我比較難去判斷佢係腩仔啊，定係似係我平時中意食嗰啲，因為兩樣都似啊。會唔會係個高級版呢？就係我中意平時食嗰啲骨腩，但係係一個腩仔嘅部分呢。哇！如果係又好值錢啊！睇見個賣相呢，又真係幾似樣。今日呢個燒肉都算係咁噶啦。因為佢個皮又夠脆啦，二來咧亦都唔會話好鹹。
如果要以腩仔嗰啲嚟計咧，又唔會話好肥好漏啊嗰啲咁樣樣。我試一試啲飯先，嗱飯嘅量我睇就真係唔係話好多嘅啫。咁如果係大胃王想食多啲飯咧，咁一定要同佢講多飯啦。喺啲叉燒下邊有啲叉燒汁啊，或者係豉油咧，令到嗰個飯其實都幾唔錯，粒粒分明，唔會話好立口嗰啲。尤其是而家天氣凍咧，即係想食多啲飯咧，加埋頭先咁爆場咧，可能真係啲飯去得七七八八咧，求其畢到少少都當有咁樣啊！但係佢呢度真係好明顯餸係真係多過飯，你睇下咁多餸。今次嗌咗杯熱檸茶啦，一早就到㗎啦。咁望見咧，佢都係用呢啲不鏽鋼杯裝啦。咁啊，天寒地凍咧，保溫就一流啊！咁啊，望翻佢啲檸檬其實都算幾厚切啦，其中有一片啊。咁而佢嗰個茶底咧都幾香喎，都幾唔錯喎。原來佢呢個餐係有湯嘅，咁啊有一碗摸落去都唔算好熱嘅湯啦。係一碗清湯嚟嘅，冇乜料喺入邊，唔係好夠熱啦，但係味道係夠嘅。咁通常啲燒臘檔嘅湯咧，都係正正常常啊。啱啱喺馬寶道食完呢一間香港燒味啦，咁啊行咗出嚟海旁呢一度啊，咁啊佢開通咗嗰個叫海濱長廊之後咧，其實我都冇行過啊。咁啊，唔知道係咪連住炮台山東岸公園嗰邊咧？咁啊，可以咧同大家行一行，順帶咧就講埋我今日嘅總結啦。咁其實咧發生咗一個小插曲嘅。原來我今日食呢個餐呢，係包一碗例湯同埋一杯熱飲嘅。咁你喺指定時間，即係5點零鐘前去食呢，就會送熱飲啦，凍飲加3蚊啦。如果過咗5點零鐘之後食呢，咁就唔包嘢飲噶啦。咁啊一路呢，見到我介紹呢都冇例湯啦。咁我初時呢，其實我已經問咗個店員3次噶啦。咁啊第一次呢，就係我落單嘅時候問佢啦。咁啊店員就話係有嘅咁樣，咁但係一路咧都冇俾到我，咁我理解咧就因為嗰時太爆場啦，咁咧就真係單多得好緊要，咁啊都做唔切，咁呢個我理解嘅。好啦，當我後尾啲人潮開始散去，見到新坐落嚟嘅客人嘅時候，哇轉個頭點解有碗湯嘅？佢同樣同我一樣都係嗌燒味飯嘅喎，咁我就問第二次，咁店員咧就話：我即刻轉個頭攞翻俾你啊咁樣。咁啊，轉個頭攞翻俾我，咁都好有禮貌，好客氣嘅，咁梗係冇問題啦。但係轉咗個頭之後呢，咁啊一路都冇動靜喎，咁啊令到我再問第3次係咪冇湯啊？咁變咗嗰個感覺呢，就非常之唔好啊，因為好似呢，我係即係乞嗰碗湯嚟飲咁樣。咁啊可能你會話喂，一碗湯好小事啫。當然一碗湯真係好小事，但喺我嘅角度就係話喺個消費者嘅權益入邊，我同樣俾咁多錢，我應該要有嘅嘢，而你係本身可以供應嘅，你就要俾我。咁點解你一路都即係唔俾翻碗湯我呢？咁雖然嗰碗湯係好小事，當你都察覺到俾漏咗嘅時候，你係咪應該嗰樣嘢係你首要嘅工作，要即刻俾翻個客人呢？咁當然啦，嗰時佢就唔係啦，咁你做咗其他嘢，跟住要我問到第3次，咁佢先俾我啦咁樣。咁係呢一樣嘢呢，我就覺得呢係爭啲咯。而整體嚟講呢，我覺得呢一間香港燒味呢，今次我嘅體驗呢，就係我嚟早咗15分鐘，因為當我嚟到嘅時候係點半呢，我發現係全場爆滿，我都好驚訝。咁但係當15分鐘過後呢，搭9左右呢，人潮就開始散去啦。本身食燒味飯應該係一啲好快速，即係你嗰頭叫完，可能嗰頭師傅已經斬起俾你，係一啲比較快嘅嘢，唔使等好耐。我都等咗差唔多15分鐘，因為佢個單實在係太多。咁喺隨之而後嚟嘅客人啦，搭9打後差唔多2點打後嗌個飯呢，基本上5分鐘唔使，連埋個湯都已經拎到上嚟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嚟呢一間香港燒味呢，盡量避咗嗰個食飯時間，點9打後嚟呢就會好啲。但係要冒一個風險呢，就係可能好多燒味已經賣晒，或者嗰啲午餐可能已經賣晒。
佢個食物質素咧，我係相當之滿意嘅，尤其是嗰個叉燒咧，可以話係好有驚喜。件數夠多之餘咧，亦都係個調味啊，或者整體個肉質咧係做得相當之好，夠腍，亦都有肥，亦都係有窿邊，係中意食叉燒咧係相當夢寐以求。至於燒肉咧，我冇辦法確認佢係咪腩仔，食落口咧係似腩仔嘅味道嘅。咁但係咧，佢肯定嘅一樣嘢咧，就係冇我唔中意食腩仔嗰種味道，好有啲酥、有啲漏、有啲滯嗰種味道，佢完全係冇嘅。咁我覺得咧，佢呢個燒肉咧，其實都係相當之唔錯，而且佢個皮咧都係非常之脆，件數同樣都係好多。而飯量咧，雖然我表面上睇咧好似比較少，即係唔算話好大份啦。咁但係因為佢餸比較多咧，同埋我慢慢食嘅情況下咧，其實最後都夠飽。再加埋你飲埋杯嘢飲，同埋飲埋碗湯咧，其實應該都係夠食嘅。所以今次咧呢一間香港燒味咧，我自己整體嚟講係幾滿意嘅。唯一美中不足就係真係嗰個湯同埋店員嗰個處理咧，係令到我係扣咗少少分數啦。今次嘅分享嚟到呢一度啦，多謝大家嘅收睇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